各位朋友，今日呢，我哋伊利沙伯院牧事工訓練學部呢，係希望我同各位呢係談一談呢，喺呢個基督教信仰裏邊呢，有冇佛教人士嚟到講對耶穌基督嘅信仰呢？我哋去尋找過呢係有嘅，所以呢，我哋揾到一啲呢係佛教人士，佢講關於信仰耶穌基督嘅事。咁下邊呢有兩段嘅短片呢，我同各位呢分享一下。其實呢，世界上有好多宗教，每一個宗教呢可以講係互不隸屬、互不干涉，但係互相尊重，都係好和諧嘅共存。我哋都唔希望呢宗教與宗教之間呢係有互相嘅係激烈嘅衝突或者係矛盾。咁現在我哋喺香港呢一個社會裏邊呢，我哋係各個宗教信仰都係自由。各個宗教信仰都係能夠呢和諧，咁但係呢，我哋信咩呢？其實呢，我哋自己去尋找。喺基督教嘅聖經話，如果你去尋找，你就可以尋見。所以呢，我希望呢，如果你信咗耶穌基督，你堅定你嘅信仰；如果你未信耶穌基督，你就去尋找啦。咁而呢，下邊佛教人士講嘅信仰耶穌基督，呢個係從佢哋嘅信仰嘅角度去睇耶穌基督呢個基督教，咁亦都可以對你呢係有所幫助。好，我哋而家去睇睇呢條短片。各位觀眾朋友您好，非常歡迎您收看大法古。各位朋友，非常歡迎你睇呢個大法古嘅節目。今天呢，我們要來談一個有趣的話題。我哋今日有個好有趣嘅話題。與上帝有什麼不同呢？就係佛同埋上帝有咩唔同？佛唔等於萬能嘅上帝，或者係萬王之王。或者是萬王之王。嗱，各位，佢講呢句説話，其實即係話上帝就係萬王之王咯。佛唔係啊嘛，但係我哋調轉頭嚟諗，上帝咪係咯，萬能嘅上帝，萬王之王。所以咧，其實係呢位主持人都介紹得好清楚啦。因為對眾生來說，佛不能夠改變眾生的業力。喺眾生嚟講，佛係唔可以改變係眾人嘅業力。只能夠教導眾生自己努力來改變自己嘅命運。只能夠咧，佛咧係教導眾生自己努力改變自己嘅命運。聽佢咁講完，咁咪即係話咧，耶穌基督上帝可以係拯救我哋，係赦免我哋嘅罪，改變我哋嘅命運咯。釋迦牟尼佛也說過，佛不能度無緣嘅人。釋迦牟尼佛話過，佛唔能夠度冇緣嘅人，不能轉眾生嘅境界，唔可以轉眾生嘅業。上帝究竟有什麼不同呢？咁結果佛同上帝有咩唔同呢？我們現在就恭請聖嚴法師來為我們開示。我哋就請聖嚴法師同我哋講下呢一個問題。各位，呢一位呢就係負責宣講呢個聖嚴法師。佢一開頭就話其他嘅西方嘅一神教，咁佢所講嘅一神教就係基督教啦。因為基督教呢係只有係上帝係耶穌基督唯一嘅真神。西方的一神教，他們相信佢哋相信上帝係全知全能。上帝啊，是萬王之王。上帝係萬王之王。上帝啊，有無限的權威。上帝有無限權威、無上嘅權威。他能夠
罰人，佢能夠懲罰人，赦免人。佢都可以赦免人。特別是特別係在耶穌降臨之後，耶穌降臨之後，人類的罪惡，人類嘅罪惡都由耶穌一個人耶穌一個人呢，被釘在十字架之後，被釘喺十字架之後，就是代替人類，代替咗我哋人類贖罪。所以凡是所以凡係能夠信能夠信耶穌基督的人，耶穌基督嘅人，就是無罪的。就係冇罪嘅人啦。凡係信耶穌基督嘅人，就係冇罪嘅人。係一個佛教嘅係聖嚴法師，佢喺解説道理嘅時候係講俾我哋聽嘅。這是被上帝能夠赦免罪的人。信耶穌嘅人都係被上帝佢赦免咗佢嘅罪嘅人，能夠上天國。能夠升上去天國。呢個我哋基督教嘅最重要嘅係升上去天國。那麼佛是不是有這樣子嘅功能呢？佛有冇呢個功能呢？這個觀念跟基督教佛嘅觀念同基督教唔一樣。基督教講的罪啊，基督教講嘅罪係叫做原罪。人生出嚟就係有罪嘅，就是有罪的，不是因為唔係因為自己做嘅罪，因為人類嘅祖先亞當夏娃，上帝最早創造嘅兩個人，一男一女，食咗生命樹嘅果子，開咗竅，犯咗罪惡，冇聽上帝嘅話，犯咗罪，上咗魔鬼蛇嘅當，食咗嗰個開人智慧嘅果子，結果上帝罰佢，從此以後你嘅子子孫孫都要受苦，都要受罪，都應該落地獄。基督教就係一個咁樣嘅係罪惡嘅觀，係罪惡嘅感。同我哋佛教道理又唔一樣，我哋嘅罪。佛教講嘅罪係我哋每一個眾生喺過去無始以來一生一生裏邊所做種種嘅惡業，殺人啦、偷盜啦、奸淫啦、妄語啦、兩舌啦、惡口啦、鬧人啦，呢啲都係罪惡嚟嘅，係自己害自己又係害人嘅罪惡。呢個罪惡係自作然之後自受嘅，係一個因果嘅概念。佛唔能夠代替我哋係消業同埋免罪，唔可以嘅。佛只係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可以消業，點樣可以免罪。聖嚴法師就話啦，佛呢係喺一個老師嘅立場嚟到幫個眾生，跟住佢學，跟住佢去修行，咁樣就可以自己救自己啦，係自己消除自己嘅業啊，自己免自己嘅罪啊，呢個係佛教嘅功德。佛本身唔係好似基督教所講嘅係宇宙嘅創造主，宇宙對佛嚟講唔係佛做嘅。嗱，所以咧個聖嚴法師咧係繼續話俾我哋聽，佢話佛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能夠自己消業咧？係要自己修行，所以佛同上帝係唔一樣嘅。能唔能夠幫我哋咧？可以。佛教我哋點樣消業？佛嘅力量係唔能夠係要我哋免罪，只能夠係暫時。等於佛係要我哋做一個擔保，或者做一個證明，
暫時將你嘅罪業緩一緩，啊，你欠債要還錢，你第時係有咗錢你都要還債嘅。所以呢個聖嚴法師繼續講啦，我哋聽清下佢講啲乜嘢嚇。佢話佛嘅功能、菩薩嘅功能都係咁樣嘅，但係呢個係合理嘅。呢個喺人嘅人情道理嚟講係合理嘅。你自己嘅罪自己去消，自己嘅業自己去解，嗱呢個係人嚟講係合理嘅。同呢個西方嘅宗教，即係基督教，西方嘅基督教有一個講法，對我嚟講，我哋就唔能夠接受呢個西方嘅講法。但係好多人認為，我哋願意相信西方嘅宗教，呢個都好好啊。所以佛係講佛嘅道理，上帝係講上帝嘅道理。你願意接受佛教，好；你唔願意接受佛教，你接受基督教也不錯。呢個係佢講嘅。所以我哋睇下頭先呢位佛教嘅人士係一個法師嚟嘅，佢都會講到佢對基督教嘅睇法。佢最後都話俾所有人聽：你信佛好，但係你信基督都係好。所以呢，係喺事實真係有好多係信開佛嘅人係轉信耶穌基督嘅。我再下低仲有一條好短嘅片呢，其實佢亦都係一個法師嚟嘅。咁佢呢，喺宣講佢佛教嘅道理嘅時候，佢話人生都好有苦難，我好感動。佢竟然呢係用耶穌基督受嘅苦難嚟到比喻。我將呢少少嘅片段係俾大家呢稍為再睇一睇先。呢位係聖嚴法師，我哋聽下佢呢係點樣用基督教耶穌受苦嚟到比喻呢係人生嘅苦難。呢個呢就係聖嚴法師，佢喺講佢嘅佛法嘅時候呢，佢係用耶穌基督受苦嚟到比喻呢係人生呢都係受苦嘅。我哋聽下佢點講。耶穌受鞭打苦刑。耶穌受鞭打嘅苦刑。許許多多好多無知嘅人誹謗他，毀謗佢，侮辱他，侮辱佢，欺弄佢。我哋喺日常生活當中，其實好多時都係有呢一個嘅情況嘅。所以佢又講到，年年呢都生活在感恩我哋的世界。要有個感恩嘅概念。這個好啊！耶穌基督教嘅感恩係我哋應要明白嘅。應當要學習。我哋要學習耶穌基督嘅第感三章恩。裡面喺基督教裏邊，耶穌係有受呢個有賜官嘅痛苦，許多多的佢受盡好多嘅侮辱。那麼下面第四段，仲有佢要孭十字架上山，仲有第五，佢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邊。呢三樣都係忍辱圓滿嘅，業障消盡之相。業障消盡之上，所以耶穌基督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邊，係救贖我哋人類嘅救恩。所以喺我哋聽完呢兩位佛教嘅法師，佢對基督教嘅係展釋，我哋會明白到，如果你係信佛教嘅，
你改信基督教係冇問題嘅，係冇衝突嘅，係冇矛盾嘅。我媽媽以前都係拜神拜佛嘅，但係經過咗幾十年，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時時都叫我媽媽你信耶穌。佢60歲生日，我叫咗佢一次，佢話得㗎啦。佢70歲生日，我再叫佢一次，佢話我信，你唔好帶我返教會。到佢80歲生日，我話媽媽你80歲啦，你信耶穌啦。佢話我信得㗎啦，但係咧我咧就遲啲先。到佢82歲做冬嘅時候，我哋成家兄弟姊妹都係基督徒，我哋祈禱食飯，佢係唔反對嘅。祈禱我哋要開始食啦，我媽媽話咪住，媽媽有咩宣佈？佢話你揾個人帶我返教會，所以我哋即刻歡呼感謝上帝。結果我哋最後商量係由我女帶佢去返呢一個窩打老道嘅循道衛理教會安素堂。經過咗幾年嘅教會生活之後，佢話俾我哋聽，佢要洗禮，所以佢而家已經係一個基督教徒，係好虔誠，係個個禮拜去教會。而家喺疫情當中，佢就喺屋企咧，係睇電視屏幕，係嚟到係敬拜上帝。所以喺基督教聖經話，當信主耶穌，你和你一家人必得救。我非常之開心，我爸爸離開呢個世界之前，佢係一個基督徒。我媽媽今年94歲，但係佢大概係10年前，佢都信咗耶穌，做一個基督徒。以前拜神拜佛，現在相信基督。你嘅決定係乜嘢呢？求上帝祝福你。